香港757尺住宅重裝家私點做？今日分享名醒3期盛世嘅家私，價錢放最尾，睇完個個都話抵。入門左邊儲物間，空間規劃十分合理，掛衫、放包、除鞋，一站搞定。7尺鞋櫃，上邊角仔，下邊趟門設計，全部活動層板，乜嘢鞋都執晒啦。行入去係客廳，對比訂做家私前，簡直係靚爆鏡。12尺電視組合櫃凌空設計，下面6組櫃桶，濕碎嘢全部隱晒形。右邊9尺餐邊櫃，6分區設計，全部都係細節，俾個 like 下次先可以揾到。跟住係主人房，做家私前窗台霸位，空間感縮細咗好多。依家做好家私，窗台唔見咗，空間自然顯闊落。大空間衣櫃都分男女，呢個9尺衣櫃俾女主人，長衫短褲全部收埋，再多衫都夠位。對面細啲嘅衣櫃俾男主人，分開收納，攞嘢先唔會整亂。最尾睇下兒童房，訂做家私前都係有個霸位嘅窗台，可以使用嘅空間好局限。依家家私安裝好，你仲可以估到窗台去咗邊嘛？3尺地台床加5尺書櫃書台加5尺衣櫃，一個人嘅豪華3件套，讚爆設計師。呢套2房1廳家私做落只需99000，你話係咪好抵？